至得咋。我以後都可以同啤啤食 lunch 啦，等咗呢日好耐啦。你哋兩個好似仲開心喎，啤啤。點知啊？我哋都開心㗎。雖然餐廳嘅準備功夫係多咗，但多咗好多沙下咧，拖啲狗狗嚟幫襯，生意都好咗好多㗎。你睇下。哇！係啊，寶姐，係咁你有冇啲客驚狗佢唔中意㗎？好簡單啫。如果真係唔想太接近啲狗嘅，我哋可以安排佢哋坐遠啲啊嘛。大家互相尊重，冇問題嘅。不過如果真係驚狗嘅話咧，見到門口嗰個標誌咧，咁你可以選擇入唔入嚟幫襯嘅，有自由選擇㗎嘛。計我話，如果大家可以早啲習慣同狗狗坐埋一齊食飯，咁就可以快啲有更加多嘅餐廳成為寵物友善食肆，人寵共用，咁食肆又可以多啲客喎，真係 win win 喎。只不過咧，做主人嘅都要識做，學識控制自己隻狗，好需要到其他客嘅。喂，先生，隻狗咧唔可以擺上台面㗎。就算你抱住咧，狗嗰隻腳都唔可以掂到台面啫。要講衞生㗎嘛，台面咧係愛嚟擺食物嘅。抱住嘅時候咧，就控制住隻手肘，咁咪得咯。唔好意思，開心得滯，唔記得咗添。你做咩？你想食西蘭花？嚟，唔可以餵佢㗎。唔會啊！西蘭花係烚出嚟㗎，冇油冇鹽冇糖，食得㗎咧。狗仔咧係唔可以用餐廳嘅餐具，要講衞生㗎。就連餐廳嘅食物都唔應該食嘅。好在我有帶阿啤啤中意食嘅嘢嚟，同埋佢自己用嘅狗兜啊！好啊，爸。嚟，我幫你。好。嗱，狗仔嘅餐具咧係唔可以放喺餐台上面嘅，要擺地下。嚟。哇，家姐你真係記熟晒啲規矩喎，睇嚟你真係好客同啤啤撐台腳喎。你中意狗啫，唔係其他人都係㗎嘛，你都要顧全其他人感受嘅。唔好意思啊，阿女佢好為食，咩都放落口㗎。你知道為食更加要拖住佢啦，法例規定狗主進入食肆一定要拖實隻狗，又或者咧將條狗繩綁喺一個固定嘅鈎上面，仲有啊條狗繩咧唔可以長過1.5米。明白晒，我以後會拖實佢㗎啦。係啊，我夠鐘開會啦，你哋慢慢食啦。拜拜。拜拜啦。爸爸，你唔好嬲啲師傅咯。